session 咁少人嘅？因為我相信難度好高啊！花棍、腰後打擊限時挑戰賽，黃柏晴、郭千彤、李之樂、趙柏橋。交叉係點啊 ？No show 係咪啊？我哋唔鼓勵 no show 啊！我哋點都要係要面對㗎，因為我哋而家呢個係我哋唔鼓勵放棄嘅呢個地方，一定要勇於嘗試，清唔清楚？好嗱，咁我重複一次啦，黃柏晴、郭千彤、李之樂、趙柏橋，你係冇架撐定係咩啊？有冇人有架撐俾佢啊？我相信。喂，有。嗱，我哋咧呢個活動咧非常鼓勵嘗試，只要你肯嚟咧，我哋就有架撐俾你㗎啦。我哋俾10秒佢啊，好唔好？15秒我哋揾套架撐俾佢。俾掌聲我哋嘅大會主辦 Ivan 即刻有架撐。其實咧，大家留意到咧，呢位師兄咧，應該係頭先拍片嗰位師兄嚟㗎。OK 未？好，評判團都 OK 啦，我哋有4位參賽者，俾掌聲佢哋，我哋馬上就開始。時間到，俾掌聲佢哋。我相信呢個一定係好難，要練好耐先玩得到。